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呢個係 DSE 數學不等式嘅系列第二課咯。咁第一課我哋講咗不等式嘅基本概念咯，四個符號點樣讀啦，數線點樣畫啦。咁呢一堂咧，我哋就教如何將不等式咧拆開嚟變成 x 大過點點點或者係 x 細過點點點咁嘅形式去表示啦。咁解不等式咧同解方程好似嘅啫，咁但係有一個關鍵嘅差異就係乘除符號乘除負數嗰陣時咧，不等號咧方向咧要反轉嘅。呢個就係本課嘅核心概念啦，亦都係 DSE 考試經常犯嘅錯誤啦。咁我哋主要有三個部分啦。第一個部分就係移項啦，第二個部分就係乘除法則，第三個部分就係綜合練習啦。咁首先移項係咩嘢嚟㗎？就係將未知嘅數 x 獨立擺喺另一邊，常數就擺喺另一邊啦。咁我哋做方程嗰陣時咧，呢個方法咧你一定見過啦，因為移項嘅方程咧入邊咧係一樣嘅做法嘅啫。咁二項入邊有一個核心嘅法則啦，呢個係最容易錯嘅地方啦，就係過等號要變號啦。咁點解要變號咧？因為你移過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做緊一個相反嘅運算啦。你本來係加緊5嘅，移咗過去咧就變成減5啦。本嚟咧就係減3嘅，移咗過去咧就變加3嘅。咁記住啦，就係過等號咧就要變符號啦。咁呢個原則咧係解方程嘅過程中咧係至關重要嘅，因為佢可以幫助你保持方程嘅平衡啦。當你將一個項移過去等號另一邊嘅時候咧，你其實將方程重新安排嘅，令到未知嘅數咧變得更加清楚咁被求解啦。咁移項嘅步驟咧就有4步啦。第一步咧就係識別未知嘅數同常數啦。首先你需要確認方程中有邊啲嘅未知數同埋邊啲係常數啦。第二步，將常數移到去另一邊，通常係移到去方程嘅另一邊啦，使得未知數可以獨立響一邊啦。第三，應用變號原則啦，記住當你移動常數或者未知數橫跨等號嗰陣時咧，你需要改變佢嘅符號啦。第四步就係簡化方程啦，一旦所有嘅函數都正確響位置度啦，你可以簡化方程，令到更加之容易去求解未知數啦。嗱，有一個例子嘅就係x 加5大過3啦，咁我哋就將5移過去咧，變成減5啦，就變成 x 大過3減5啦，最後得出嘅結果就係 x 大過-2啦。咁喺呢個過程咧，展示咗移項嘅有效性啦，確保咗你可以準確而快速咁解決呢個方程啦。通過不斷咁練習咧，你會發現呢個技巧咧會變得越嚟越自然嘅。記住過等號要變號啊！咁第一個例題啦，就係 x 加7啦，細過等於12啦。咁首先我哋將加7移過去啦，就變成減7啦。呢個我哋用咗移項手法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步驟嘅，就係將 x 加7啦，然後再減7，抵消咗個7。咁另一邊咧就係細過等於12減7啦。所以我哋得出嘅結果就係 x 細過12減7啦。然之後再運算就計到就係 x 細過5啦。咁我哋可以驗證一下嘅，就係當 x 等於5嗰陣時咧，5加7等於12，係左手邊嘅。咁佢嘅右手邊係等於12啦，所以12細過等於12咧係啱嘅。咁如果 x 等於6嗰陣時咧，x 加7等於13喺左手邊嘅，咁右手邊係12啦。咁13細過等於12咧係錯嘅，咁所以我哋答案咧係啱嘅，所以係 x 細過或者等於5啦。咁例題2啦。x 減4大過9，咁今次係減4嘅，咁我哋同樣移過去啦。咁本來就係減4嘅，移咗過去咧就變加4嘅，咁誒都係用咗移項嘅手法啦。咁呢度咧都係我哋做咗一個步驟啦，就係 x 減4啦，再加4去抵消翻個4，另一邊咧就變成12加4啦。咁啊繼續運算啦，就 x 大過13啦。咁我哋可以驗證一下嘅 x 等於13嗰陣時啦，13減4等於9，而9係大過9嘅，係錯嘅，因為佢係唔會大於嘅。咁所以當 x 等於14嗰陣時咧，14減4等於10大過9，咁就啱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x 大過13就可以啦。咁好啦，移項我哋就搞掂咗啦。但係喺現實生活中，不等式唔係咁簡單嘅。你好多時唔係淨係面對 x 加幾多，而係面對3x 負4x 呢種形式嘅。呢個時候我哋就要用到乘除法則啦。而乘除法則入邊咧，最重要嘅係當你乘或者除以負數嘅時候咧，要注意啦。
咁呢個咧就係 DSE 最高危嘅危險啦，成日犯錯嘅，每年都有人錯喺呢度嘅。當不等式兩邊同時乘或者除以負數嘅時候咧，不等號咧嘅方向咧就要反轉噶啦。咁點解要負數要特別處理啊？你要記住，負數係會將大小嘅關係調轉嘅。咁我舉個例子啦，3大過5呢個係事實，但係如果你將兩邊同時乘以負1嘅話咧，咁就係等於5x 乘以負1大過3乘以負1，咁最後得出嘅結果就係負5大過負3啦。咁係錯嘅，因為負5咧係細過負3嘅，唔會大過嘅。咁你睇下啦，原本5比3大，但係乘完負1之後咧，負5咧反而係比負3細咗噶啦。所以當你乘以負數嘅時候咧，原本大過嘅就會變成細過，原本細過嘅就會變成大過啦。咁呢個就係方向要反轉嘅原因啦。咁就係咁簡單啦。你見到負數乘除嘅話，自動咧調轉個方向，唔使諗噶。咁乘除法則點樣用㗎？咁首先啦，我哋有幾個情況嘅。第一個情況啦，就係乘除正數啦，方向係唔變嘅。如果係正數嘅話，方向就唔需要變嘅。咁例如啦，2x 大過6啦，咁我哋做一個運算啦，就變成 x 大過6除以2啦。咁最後得出嘅結果就係 x 大過3啦。所以正數咧方向係唔使變嘅。咁情況2咧就係乘除負數啦，方向咧係要反轉嘅。例如啦，負2x 大過6啦，咁我哋要做個運算咧，就會變成 x 細過6除以負2啦。咁最後得出嘅結果咧就係 x 細過負3啦。注意咧，就係除以負2之後咧，原本係大過嘅，就會變成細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成日出事嘅地方啦，你一定要記住啦。所以記住負數落場，方向要調轉。咁我哋試下做幾條例題啦。例如呢個例題啦，3x 細過等於15。咁呢條題咧係正數嘅，方向咧係唔使變嘅。咁所以我哋做個運算啦，兩邊同時除以3啦，就會變成 x 細過15除以3，跟住最後得出嘅結果就係 x 細過等於5啦。咁呢條題目冇難度啦，就係因為除以一個正數，所以 keep 住個方向唔變就得㗎啦。咁咧另一個例題啦，就係負4x 細過20啦。咁呢個例題咧係負數嘅，記住方向係要反轉嘅。咁我哋要做個運算啦，兩邊同時除以負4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會計到咧就係 x 大過20除以負4啦。最後得出嘅結果就係 x 大過負5啦。記住除以負4之後咧，原本係細於嘅，就變成大於啦。方向咧係要反轉嘅。咁我哋驗證一下啦。嗱，x 等於負4嗰陣時咧，負4乘以負4係等於16，右邊咧就等於20啦。咁16細過20咧，咁就啱啦。咁如果 x 等於負6嗰陣時咧，負6乘以負4等於24，咁右手邊係等於20嘅。咁成條式咧就係24細過20，咁就錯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知道答案就係 x 大過負5，咁就啱噶啦。咁我哋整理一下啦。咁目前我哋學咗嘅就係咁多嘢啦，就係加法而學、減法而學啦，即係乘除法則啦。對於正數嚟講同負數嚟講咧，有咩分別啦？咁你睇到啦，只要係負數嘅話咧，方向咧就要反轉嘅，無論你乘或者除，呢樣嘢你要記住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學晒啲基本功啦，係時候要學一個標準流程啦。咁遇到任何嘅不等式咧，都可以跟住呢個流程去做噶啦。咁首先第一步咧就要睇清楚啦，兩邊有咩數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含有 x 嘅函數擺一邊啦，上數就擺喺另一邊嘅。記住咧，個等號咧係要變好噶，加變減，減變加。咁第三步啦，就睇下需唔需要用到乘除法則啦。咁兩邊咧除以 x 或者乘以 x 呢個係數啦。咁第四步咧就係要注意負數啦。咁如果你要乘或者除以呢個負數嘅話，方向咧係要反轉嘅。而第五啦就係寫答案啦。
要寫成 x 大過點點點，或者係 x 細過點點點咁嘅形式啦。咁呢個流程咧係適用於咧所有單一不等式嘅，可能會轉㗎嘅次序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做兩條簡單嘅綜合題啦，去測試下你掌握咗幾多啦。例如 5x 減3大過 2x 加9啦。咁呢道題咧有兩邊都有 x 喎，咁我哋要移項啦。第一步，我哋將含有 x 嘅項數啦，就擺喺一邊啦，另一邊就擺常數啦，就會變成 5x 減3大過 2x 加9，就會做到係 5x 減 2x 大過9加3啦。咁注意啊，減3啦移咗過去咧就變正3噶啦。咁正 2x 移咗過去咧就變成負 2x 噶啦，即係減 2x。咁呢個用咗移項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簡化下啦。就 5x 減 2x 就變成 3x 啊。咁9加3咧就變成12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做下一步啦，乘除法則啦，就係將兩邊除以3啦。咁我哋咧會得出嘅結果就係 x 大過4啦。咁呢道題咧只係正數除法啦，所以方向唔使變嘅。咁呢道題咧係有包括咗括號嘅，佢多咗一個展開嘅步驟啦。咁首先我哋首先要拆咗括號先啦，就係變成 4x 減4啦，細過等於 2x 加6啦。跟住我哋做一個移項轉換啦，就會變成 4x 減 2x 細過等於6加4。咁啊，最後做一啲簡單嘅運算啦，就係 2x 細過等於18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用到除數法則啦，就將兩邊除以2啦。咁我哋會得出嘅結果咧，就係 x 細過等於5啦。咁注意啦，今次係要除以2嘅，呢個係正數啦，所以方向係唔使變嘅。但如果除以2嘅話，除以負2嘅話，就要記住方向要反轉噶啦。咁我見到好多同學咧喺呢度題目咧都出咗事嘅。咁佢哋咧經常錯嘅有幾類啦，咁我哋就要避免呢啲錯誤啦。咁首先錯誤一啦，就係移項嗰時咧，而家就變好喎。咁有啲同學咧就將 x 加5大過3啦，就會寫成最後寫成咧就 x 大過3加5啦，咁係錯噶啦。咁我哋正確嘅做法就係 x 大過3減5，咁最後先得出嘅結果就係 x 大過負2啊。咁記住過等號要變好啦，呢個係基本功啦，唔可以錯嘅。咁錯誤2咧，就係乘除負數嘅嗰陣時咧，方向冇變到啊。例如就係原本就係負 2x 大過6啦，咁最後咧有同學會寫成 x 大過負3啊。咁呢個係經常錯噶啦。咁正確做法咧就係將負 2x 大過6啦，變成咗 x 細過負3啦。最後，因為除以負2呢個負數咧，方向咧係要反轉嘅。每次你見到負數乘除嘅話咧，自動咧就要將方向咧反轉嘅啦，唔使思考嘅。咁錯誤3咧，兩邊同時做唔同嘅運算啦。有啲同學咧就會又移項啦，又乘除啦，咁搞到兩邊咧都唔係同時做緊同一樣運算嘅。咁我哋要記住啦，咁我哋初學嘅話咧，就一般咧就一步一步咁做啦，只係做一件事。咁咧你要移項嗰陣時咧就移項啦，你要乘除嗰陣時咧就乘除啦，唔好一次過做啦，避免搞混淆啦。咁錯誤4啦，寫錯方向啦。有啲同學咧明明係計啱嘅，但係佢寫答案嗰時咧就唔知點解又寫錯咗方向嘅。咁你寫完之後咧，記住咧順手咧代入下一個數字落去啦，咁驗證一下啦，確保咧方向係啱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總結下今堂嘅4個核心要點啦。第一，項數啦，過等號啦就要變好啦，嗱加變減啦，減變加啦，記住呢個原則啦。第二啦，乘除正數啦，方向咧係唔使變嘅。第三啦，乘除負數咧，方向咧係要反轉嘅。咁呢個咧就成日出錯嘅地方啦，所以我哋記住啦，負數落場，方向調轉。咁第四啦，就標準步驟啦，就係移項啦、減法啦、乘除啦、寫答案啦，咁就係咁多啦。下堂我哋會學一元一次嘅不等式組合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多咗2條甚至係3條咁不等式擺入邊啦。咁你要揾出佢哋共同解法咧，就要用到 and 啦或者 or 呢啲概念啦，仲要有數線喺上面交集同聯集啦。咁我哋下堂見啦，拜拜。